喂，你好。係你好啊，點樣啊？你又想分小享你嘅故事？燕姐姐，你好啊。係點樣？我想同你講一下咧，我老公啲嘢噶。講你老公啲嘢。係啊係啊。係咩狀況？因為咧，我同我老公咧，今年年初嗰陣咧就鬥氣，咁佢連份工都辭埋啊。而家咧一直喺屋企咧就坐食山崩喎。咁我同佢結婚點解咁奇葩嘅？點解鬥氣會鬥到辭工嘅？就係咯，因為一啲好小嘅事情，佢就同我鬥氣，鬥到連份工都辭埋啊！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有冇人可以咁樣嘅？你想嚟講你老公嘅壞話嘅係咪啊？Sam 哥話你個劣圖話咧，佢後生嗰時好似陳偉霆吓，佢似陳偉霆啊，我唔 call 啊個伯父吓，係咯，唔好講阿天華啦吓。你老公係咪咁樣嘅？有冇咁樣鬥氣嘅咧？嗱，你可以睇睇啦。有人話都會有嘅，咁可能咧佢脾氣好火爆咧，所以導致咧佢係咁樣嘅。好多人都有係咪？有人話肯定外邊有男人，點解你會咁講嘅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講。因為咧佢連工都辭埋，而家一直喺屋企坐食山崩。咁我同佢結婚16年噶啦，我真係好唔希望我哋會行到離婚呢一步咯。因為咧我已經同佢有2個小朋友噶啦，工資咧又唔高喎，佢本嚟咧係有一份唔錯嘅工噶，工資咧大概咧就有萬零蚊噶，1萬蚊左右咯。如果係咁樣。如果佢係咁繼續工作嘅話，其實我哋屋企咧都係小康生活水平咯，覺得都係比較好噶。小康生活水平啊，咁又係萬零蚊都好高噶咯。咁點解會同你鬥氣鬥到15000蚊都唔要？佢你老公真係大支嘢嚟喎。係啊，佢個心胸好窄啊，因為一啲事情都因為一啲事咯，所以佢同我鬥氣咯。心胸好狹窄。係啊，好小氣啊，一啲嘢都過唔到啦。點樣小氣法可以小氣到咧？辭埋份工嘅？佢已經辭咗份工成年噶啦，個年頭就辭咗份工，而家都到年底啦，已經喺屋企廢咗1年啦，因為呢件事同我過唔去啊。係咩事啊？咁如果係咁樣嘅，咦？我肯定點解阿 Sam 哥你係一連上嚟，你又講呢個姐姐仔嘅壞話咧？呢個朋友仔，我想問下你哋啊。咁係咩問題啫？其實係你講下。其實問題都唔係話好嚴重嘅。咁咧，我同佢結咗婚16年，咁我就真係唔希望我哋2個小朋友噶啦嘛，唔希望行到離婚呢一步咯。因為而家我工資又唔高，佢本嚟有份工係唔錯嘅，咁我哋過得幾好噶嘛。咁我有個小朋友仲比較細啊，先得個7歲，有一個咧就16歲嘅。我老公佢係外地人嚟嘅，本嚟咧我父母咧就唔係好中意佢咯。你父母唔中意佢？係唔中意佢嘅。後嚟咧佢就為咗可以同我喺埋一齊，佢就承諾咗我承諾咗我父母咯。喺我哋當地我哋個城市買套房安家樂業嘅。咁當時咧我又未婚先孕喎，咁我父母咪勉強同意咗我哋呢頭婚事咯。所以咧我哋行到今時今日真係好唔容易噶。我為咗佢咧都受咗好多委屈犧牲咗好多。咁呢頭家我哋本嚟係和和睦睦噶嘛，我老公咧出現啲咁樣嘅事咧，仲有就係話咧，點解啲人話你出軌？我覺得好奇怪。你唔好意思，社會現象喐唔喐啲就出軌，我根本都冇呢回事啊！係我哋直播間嗰啲作家講噶，根本冇呢回事。聽我講前一啲就同我安排埋後面嗰啲，我哋出軌根本都冇呢啲事情。唔係我幫你安排噶，有個人講俾我知有個人講俾我知，佢已經幫你去安排埋你後邊出軌嘅事情咯。對唔住，啲人都唔知咩思想嚟嘅，真係啊！對唔住，呢啲人係咁樣噶，我都冇辦法。嗰啲作家，我以為我自己先係作家，點解知嗰啲人自己做咗作家？真係亂咁嚟講人哋。你同我出街瞓，你繼續講。你聽人哋嘅故事就好啦，唔好同我加埋呢啲生啱白做嘅嘢上去啦，好唔好？佢話電視劇都係咁演嘅，你唔使理嗰啲人啊！呢啲人咧，啲素質問題，仲叫我送份禮物俾佢先。如果你出咗軌，你千祈你唔好出軌啊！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就死過你睇咯。根本都冇呢啲咁嘅事啊，小圓姐姐我好中意我老公噶，我哋冇做呢啲咁嘅嘢噶。你聽到未啊？嗰啲直播間嗰啲人，你聽到未啊？你無啦啦話人哋出軌咁陰毒啊！係聽到絕經就快啲講解啦！呢個陳皮皮話聽到個絕經，咁你講埋佢啊！咁我父母咧就係唔中意佢嘅，咁後嚟咧為咗咧我哋喺埋一齊佢仲承諾咗我父母話咧，即係話會照顧佢哋咯，即係到老咁咯。
喺埋我哋呢個城市咧就買埋房啦，即係同可以照顧近啊嘛，照顧得我父母咧，我父母肯定唔同意我遠嫁啊嘛，係咪啊？啊，咁咧就一直都係佢主外，我主內，佢喺出邊做嘢，我就喺屋企湊仔咯，照顧屋企一日三餐咯。咁有咩問題啊？如果既然係咁樣嘅，係啊，其實我哋都係未發生呢件事，都係幾好嘅，幾和睦嘅家庭，我都自己都覺得好幸福噶。但係咧，平時咧我老公啊，即係發到啲工資啊，都會俾我保管咯。但係咧就係喺舊年年底嗰陣，我個細佬咧就急用，咁我外家又啱啱起咗屋啊，一時又攞唔出咁多錢，佢話要20萬，所以咧我就喺我哋張卡度轉咗20萬俾我細佬咯。咁即係你係一個扶弟魔係咪？咁又唔算得上啦，因為我細佬佢會還俾我噶嘛，我唔係無償咁俾嗰20萬佢噶。嗱，你哋聽唔聽到佢係還嘅？直播間朋友仔咧，佢一發現呢啲咁樣嘅，佢就會話你係扶弟魔啊！我睇下你個朋友仔講乜嘢啊？佢話呢個女人好霸道，點解你哋會咁樣嘅咧？我哋直播間嘅朋友仔咧好多黑粉嘅，你都唔了解人哋乜嘢狀況，然之後咧你就會話扶弟魔啦，聽過啦，乜嘢咧？人哋第一次連麥，你又話已經聽過人哋個故事啦，或者係佢仲出埋軌先。咁你要死唔死啊？咁我先得一個細佬啊，我先得2姐妹噶。咁你哋冇親人嘅咩吓？你哋冇親情噶？咁你細佬或者你啲家姐細佬啊、大佬啊問到你借錢，咁你都唔借噶？一啲血性都冇啊！真係啊！咁問題係你有冇問過你老公啊？當時咧我就冇問佢，我就私自就轉咗20萬俾佢咯。咁親人幫得就幫噶啦，係咪啊？因為我覺得如果係咁樣就你有問題咯，因為呢啲係咪夫妻嘅共同財產嚟啊？係。咁如果係咁樣嘅，點解你冇問過你老公你去借攞翻去啊？咁如果你老公攞咗呢啲錢俾佢婆家嘅人咧？咁如果佢經過我同意，我都冇問題嘅。咁問題佢冇經過你同意，然之後佢宣斬後奏，你會點算？因為我諗住我借呢20萬俾我細佬咧，佢好快就會還翻俾我噶嘛，佢慢慢都會氹俾我，因為我係主內，啲錢咧係歸我管嘅，我老公咧就賺啲錢就攞翻嚟俾我嘅。咁你話如果係咁樣嘅，即係你冇問佢咧，你覺得佢冇知情權嘅咩？佢唔應該有知情權嘅咩？唔係錄播噶，你可以連上嚟噶，繼續講。因為我覺得我細佬佢會好快就會氹翻俾我咯，而且我哋啲錢啲20萬放喺卡度，又係放喺度嘅，咁幫到我自己嘅細佬，我都係好開心啦，係咪啊？自己得一個細佬，我講真，我真係好錫佢嘅。你係好錫佢，咁你覺得係佢好快還翻俾你？咁佢有冇寫借條啊？冇啊，咁2姊妹仲使寫借條咩吓？咁如果萬一還唔上，咁點算啊？佢會還俾我噶。咁你覺得佢肯定會還嘅咩？肯定會還噶，咁我哋2姐弟一齊大噶嘛，都知道佢性格係咩人噶啦。佢仲話俾翻啲利息俾我，但係咧我就話冇要佢咯。咁如果係你覺得啱唔啱啊？咁呢件事其實係一件好簡單嘅事嚟嘅啫。係啊，就係因為呢件事咯，所以我老公我就話佢計較咯，個心胸唔夠闊達咯。就係呢件事。係啊，就係因為呢件事，佢就嬲咗啦，同我鬥氣啦，就辭埋工咯，即係冇啲格局嗰種啊，唉。辭埋工。係啊，當時我媽咧就嗌我唔好嫁呢個男人噶啦。當時我自己又唔聽話，我都覺得而家自己真係眼盲啊，嫁咗俾佢啊。因為而家都到年底啦，佢1年就喺屋企冇去做過嘢，唔係食就瞓，唔係瞓就食嗰隻，細路又唔湊啊，屋企又唔理啊。咁而家年底啦嘛，個個屋企都係開開心心咁喺埋一齊，搵埋啲錢翻嚟，一齊開開心心咁樣過年啦嘛。而家我哋屋企，你哋屋企點樣啊？咁我哋屋企咪，翻到屋企咧就。大家都係面左左黑口黑面咁咯，你唔睬我，我唔睬你咯。咁其實個根源都係因為咧，本來你有一頭好美好嘅家庭嘅，但係咧你喺你老公唔知情嘅狀況下咧，將屋企嘅存款咧攞咗俾你細佬，先至導致佢今時今日咁樣。呢個係你種落嚟嘅因，咁結嘅果就係咁樣嘅果咯。係呢點係我做錯，但係佢唔至於咁啊嘛。一個男人佢有格局噶嘛，佢又唔係話呢20萬我細佬唔還翻俾我嘅，佢就係小氣。呢件其實係一件咧，你話大事又唔係大事，但係對於佢哋老公嚟講係好大件事嘅咯。點樣小氣法啊？咁你唔覺得佢小氣咩？20萬借咗個舅仔，佢又唔係話唔還嘅，佢有錢佢絕對會還翻俾你，而且仲話俾埋利息俾我添，就係咁簡單嘅事啦。咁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哋有冇男人連上嚟啊？大家都係屋企人、自己人嚟噶嘛，我覺得唔需要太計較咯。咁我可以問。